嗱，唔係咁難啫，佢 G 一減3個 alpha， 咁其實只係需要將 Gx 個 x 代咗做1減3 alpha， 咁佢係13減5個 x， 而家個 x 係變咗做1減3 alpha， 咁就5x square， 所以有個 square 啦。咁13減5啦，咁呢個咧就係1減6 alpha 加9 alpha square， 咁乘翻個5入去就係減5啦，加30個 alpha 減45個 alpha square， 所以答案就係8加30 alpha 減45個 alpha square， 答案就係 D 啦。好啦，第9條，我哋要 put 呢個嘢等於0先，咁就會係 2x 等於3。x 咧就等於1.5嘅，咁點解要等於0咧？就因為 dy 整除，後尾嘅同學整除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將佢代翻 hx 嘅 x 係 1.5 啦，咁所以 h 係 1.5 咧，咁就將個 x 變咗做 1.5， 咁即係 a 乘 1.5 嘅6次加16嘅 1.5嘅3次加 b 就等於0。OK， 好，咁咧呢個就 equation 1嚟嘅。咁而家人哋問 2x 加3嘅 remainder 喎，嘅餘數喎，咁我哋就將 2x 加3咧就等於0，咁所以 2x 等於-3， x 咧就等於-3 over 2，即係-1.5啦。咁所以而家咧係 h 就係-1.5，咁就代翻入去啦。咁代翻入去咧就係 a 乘-1.5嘅6次加16嘅-1.5嘅3次加 b。好，寫咗呢個先，跟住嗱嘗試下睇下咯。a 乘-1.5嘅6次，咁我唔寫住，跟住咧就加 b， 咁跟住咧呢個數就寫最後減16嘅1.5嘅3次，因為個指數係負抽咗出嚟，點解啫？好啦，咁我揾支藍筆寫會清楚啲。咁我喺 equation 1嗰度咧，我係因為知道依嚿嘢係等於0，咁其實我係接近㗎啦，已經有兩嚿㗎啦。咁呢個咧，因為指數係6次係一樣嘅，咁所以係爭呢個，所以我就夾硬加16嘅1.5嘅3次。咁但係夾硬加，我就夾硬減翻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嚿嘢成嚿嘢就等於0咗，咁所以就會係0減。好啦，咁剩翻兩嚿咯喎，咁兩嚿正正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就係2乘16嘅1.5嘅3次，咁即係0減108，咁即係-108，就係答案 A 啦。